千祈唔好拒絕你個仔女送禮物俾你，尤其是佢話陪你飲茶啊，同你食晚飯啊，千祈唔好唔收，因為父母咧就係你嘅仔女最大嘅福田。孝心咧其實好似種子咁，你要將佢收咗翻嚟，種落個心田度，咁等佢日後咧開花結果，一代一代咁子孫相傳。你想唔想你嘅仔女將來收唔到呢份孝心啊？願意花錢喺父母身上，佢個福田咧係會越種越深，佢貴人咧特別多，佢個運咧都會越嚟越順。你平時有冇講呢啲說話嘅？哎呀，有錢咧你就唔好亂咁嘥，儲埋佢。我啲嘢咧未用晒啊，唔使咁浪費啦。不過我要話你知嘅事實咧，就算佢唔喺浪費喺你身上都好，佢都會喺其他人身上咧用咗佢嘅。孝順咧並唔係亂咁花錢，反而咧係投資有道。佢將自己嘅福田咧越種越深。如果大家咧都想將個福田越種越深嘅話咧，記得將個短片分享出去。